肯咁樣去練就一定長進啲嘅嚇，即係我都未寫，你寫咗啦嚇，即係寫埋添，真係你呢個金字一定靚過下邊嗰條友仔寫金兜幾個金字啦，好明顯係嘛？好靚，有啲字可能真係比較少寫，就冇信心啲嚇，咁但係就都寫得唔錯，真係，個字都好靚。鬱字雙耳邊冇咁大，鬱字嘅有字嗰邊大少少，即係頭先我咁樣，益少少，呢個窄啲，呢個闊啲，有嘅，太亂。呢個一係就重啲，一係就粒鬼就太大。嗰個粒蓋頭我都諗過，就係話心態上嚟講，因為有一期我都係咁樣寫嘅。我好似啲咁嘅書嚟，即係差唔多講緊3、4年度嗰陣時，我都覺得粒蓋頭大，冚住下邊穩陣好多。但係後尾越嚟越發覺，如果粒蓋頭冚住下邊有個問題啦，下邊嗰個會越咁樣樣嘅。咁你嗰邊通常都係咁樣樣出嚟，咁你咪成個字咪歪咯。所以應該係咁樣出嚟，所以呢個大啲，呢個咁樣樣就好睇啲啦。呢個嘢有得出嘅，咁呢個有得出，其他都 OK。你即係呢啲字，其實我未教過，你可以砌得到，好堅㗎啦。其實講真就，即係你話唔係喎，顧老師你寫得好靚，我咁樣好自然喎。咁呢啲真係經驗嚟嘅，即係我寫得多，我自然知道個筆字可以咁樣處理啦，個身字邊咁樣，甚至乎可以咁都得㗎。譬如咗字擺呢度，但係唔係筆字係筆字嚟㗎，筆字係筆字冇下邊呢嚿嘢嘅，即係可以咁樣做，但係嗰啲叫經驗啦。但係你而家可以咁樣砌到咁樣樣，其實好靚㗎啦已經嚇，個位擺得啱，個玉字都擺得好靚。就係呢度穿插呢一點喺嗰邊，可以呢兩個耳通得靚。通常都係用鐵手邊嘅入邊，可以用方鐵手邊方便啲嚇。你見到個於字都係㗎，都係鐵手邊㗎嘛。我用鐵手邊代替得方。寫得唔錯。係。晏晝唔得閒嚟。嗰未有印緊，我諗2個字到。哦。等得㗎。因為晏晝有人送嘢食得嘛。得唔緊要，坐啊！你睇住先啦。呢句好有力嘅，睇住下。幾多次啊？你見到你呢個唔係嘅，呢個係嘛？揸少少力。你老公寫完成篇嘢，你跟住佢寫成篇嘢咪得咯？我冇佢咁有耐性，冇佢咁好功力係嘛？佢啲功力好啲。佢可以喺度好耐好耐。我有第2班阿楊生就係咁啊！佢寫完之後攞翻嚟嗰啲稿，你有啲我未教過，未教佢哋學嘅，跟住佢哋就搶住要。所以楊生隔離嗰個位好值錢嘅，不過佢隔離嗰個唔放啫嘛。如果佢隔離嗰個放盤嘅話，我諗都幾多人租嘅。隔離嗰個位係啊，所以佢有時楊生一攞翻嚟啲隔離嗰個就話：俾我試嚟寫，咁啲人就會好唔開心啦。俾我啦咁樣樣。楊生寫好長㗎，即係好似佢咁咯，我未教過，佢都照寫。寫多啲好啊！未教過或者未開始，臨下。咁橫掂你老公寫開，你咪臨埋佢。咁啊靚，呢個又係啦。手勢再重啲。唔夠活，再活啲嗰啲。OK。唔該。咁少份嘅。少人啊嘛，你望下幾多分？
都係熟過。唔係，都係少啲，少咗。都係少啲。嗱我冇係啊，熟過啊嘛，但係呢度邊有熟份啊？冇熟份啊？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想改咗，我冇啊，佢冇嘛我高過㗎。佢冇我話9咯，差唔多啦。差唔差都你講，我講。咁咪係嘛？咁10個人一個唔交嘅就咩？阿班長話係咁上下就咁上下啦。咁啊係，咁啊係，對唔住對唔住對唔住，我喺鏡頭面前認錯，係我唔啱，我會深切咁樣檢討同埋反省。係佢得個唔交啫嘛，個啱唔交齊。唔可以咁苛刻嘅，你講得啱，啱，只要你有教得啦，係嘛？你代表全班㗎啦唔嘛。係，我唔敢代表全班，關單依代表全班啫。我實要交，唔交啊！快啲上台喎，關嬲都係，快啲上台。我嬲都係。唔係嘛，翻晒我哋班代表作嚟噶嘛。呢啲人肯定你平時得罪佢啦，關生。好啊！快啲上台。啊，擺佢上台，你不嬲都擺我上台㗎啦，咁我點啊？個台就喺嗰邊㗎，你自己企上去就唔關我事㗎。我企。好靚。呢個形態再大啲，鬆近啊，記住啊！你咁樣過咗嚟啦，係咪？呢個嚟大少少。佢呢個弧度如果係空間大少少，係靚過你咁樣樣嚇，就好過你。即係咁樣樣嘅時候就大方到爭少少，同呢啲唔襯。嗱，係咪啊？啊，咁樣就靚過堆埋一齊。留意下呢樣嘢。咁即係換言之，個轉彎位要再上少少。然之靚啊，唔使你咁多 ，OK 噶。唔係啊，我本來寫咗好多先嚟呢啲嘢寫，一嚟咗個9宮格又唔掂啊！處理呢啲嘅時候，記住嗱，佢本身呢個未完嘅，佢呢個完咗之後，仲要上翻去到呢個位寫呢啲噶嘛，所以佢啊嗰啲咁嘅少少嘅細微啲嘅嘢都要學埋佢。或者呢個太斜啦，唔啱，我係斜嘅。其實咁樣到呢度再落嚟，因為佢一橫嚟嘅啫嘛，佢冇一撇噶嘛，咁樣過嚟啊！呢個都好多人會寫，個頸一定要有，佢一定係咁樣樣嘅，所以呢嚿一定要有，你唔可以堆埋咁樣就唔見咗咁就唔會。有一畫架。頭冇太大，如果你有咁大，下邊起碼要咁樣樣嚇。Anna， 你上次嗰篇呢個你個名叫咩？有冇寫？嚇？有冇名啊？你寫即係有冇寫？譬如話我用劉記1，我用劉記2咁樣。上 YouTube 嗰陣時有冇寫我用劉記1，我用劉記2名？有嘅。即係我如果喺 YouTube 打顧老師，我用劉記1咁樣揾到。有冇打過編名？即係個編嘢嘅名？冇。真係日期。生日期。我想一查，因為我查唔到呢個，我喺出邊唔係用你 Anna 個名，我喺 YouTube 嗰度就查唔到。我揾一揾先。呢個得咗啦。哎呀，我3點最難寫。係咯。哇，好辛苦寫得。但係你練完之後寫翻我9宮格有2年事嘅真係。係啊，有得印啊。即係呢個一定係停。早晨。睇你3、4、5班未收錢？係1、2收咗嘅。係咪攞簿啊？係。應該係望一望你點寫。我交學費。OK，好，同埋你攞稿喎，記住。好啊，講交學費，跟住望下場。係啊，你俾錢我啦，200。
幾好啊！你寫好多張，人寫好多張。你問下黃姑娘咯，黃姑娘唔知㗎。佢話係咪有奶粉賣喎？兩張啦，有一張冇奶粉咧係可以訂。咁呢嗱，你好明顯係咪好順啊？好順係咪？好唔順啊！呢個好雜啊！呢個真係有，即係你抽出啲墨唔係幾好，咁你有張有啲墨化到不得了，寫到嗱嗱雜雜咗。好靚喎！手唔痛嘅話，再寫多少少，好順啊！仲好有分咁嚟嘅。嗱咁樣冇寫住，冇計啦。我覺得都係好快喎。唔緊要啦，喺度賣三盒爭50蚊喎。你好少請㗎，超市。係啊，冇咁樣。次次都貴啊，係啊，梗係啦。喂，你哋都好啲啊！你諗下啲 B B 嘅先陰公。哇！買奶粉，我想或者係優啲啊嘛，呢個係咪真係做一身嘅？咁撇落嚟。啊，其實你咁樣都得㗎，再分開都得。得。我個杯字啊，你唔睇？唔好咁樣啊！睇住啊！你有冇功課翻嚟啊？交啊，擺埋嗰邊俾個老師改。我拎翻嚟，諗住唔知得唔得？咁樣樣，即係佢咁樣想咁樣樣，冇勾得咁誇張。我聽啦，呢個又係啦，記住一定係，千祈唔好咁樣樣。記住啊！呢個又係，一定唔好去嗰邊。個原因係佢咁樣過嚟，其實應該 suppose 係咁樣上嚟，所以一定係嗱，記住，呢啲係好緊要嘅。你哋啲街啊，會唔會撞到冇所謂？即係大家北角都冇撞過。叫佢探下我哋，好掛住佢，好耐冇見。我聯絡唔到。有冇揾過啊？聯絡佢想咩啫？你打電話俾佢啦，Sir，親自出馬嚟。聽就得㗎。做乜要揾佢？冇探下佢啫嘛，嗰個範圍同我同姓嗰個，同名唔係同姓嚟。你幾時嗰個姓柯嘅？大家知邊個改姓？佢嗰隻想走咗之後，跟住就冇翻。係可原應因有正方嘅原因。喂，你哋咧真係咧，你哋寫一兩篇嗰啲咧，我諗真係寫多少少。張秀華，你寫幾多篇㗎？唔止一兩篇啊，俾你睇㗎啦。秀華，秀華，因為咧，我認住咧，你哋係前後都會爭啲嘅，即係好似呢啲好順啊，寫到，但係呢個爭少少。你記得嗱，你好明啊？呢個飛字係咪好頓一個樣係咪？每個字寫都唔同㗎啦，我哋呢個好似咁穩陣咩？同樣一個咁樣嘅回風鈎，同埋呢個回風鈎，即係一張紙入邊爭咁遠。我覺得開頭咧真係差啲，寫神咗。所以再寫多啲會好啲。再寫多啲。我覺得我寫順都唔同。真係前面論後面爭好遠喎。咁你話前面啲字難寫，我又唔覺得好難寫咧。唔係一落筆嗰陣時。好震啊！個風字佢真係震出嚟嘅呢個位真係。但係呢啲你睇下啦。咁如果你寫一篇嘢，要幫人寫一篇嘢擺，我想知道咩名人投資？寫咗手俾嗰啲搣咗佢，駁翻。唔會。係。咁你起完身再寫錯咗嘛，唔想嘥嘛。會唔會有啲有少？唔想由頭寫過。我唔會爭好遠，我以前會，而家嘅我唔會爭好遠。我爭好遠嘅，偏偏都唔同樣嘅，個個字都唔同。而家冇爭好遠，以前會。因為我聽過。有啲啦，即係佢而家出一篇嘢寫，唔想得唔去，呢個有一棟㗎。去完或者乜嘢之後咧，有一棟㗎。好似我哋嗰啲例我啦，聽完電話或者乜嘢翻轉頭，一定有少少唔同。唔好忍住，同你講我有腎病啦。好似呢個係我，呢個係我嘅。
有咩好處啊？冇好處啊！急飲料邊？麻雀我就會飲料，起身爭好遠噶嘛，顧氣你明唔明白？係咪先？唔係輸咗大糊嗰陣時啊，係咯輸咗就起身幾次，寫字唔會俾人截糊噶嘛，大佬我麻雀起身，突然之間真係一炮三響點算啊？係咪先？你攞去邊啲歌，去邊啲歌聽下咯。係嘛？唔好咁就麻雀唔得。麻雀你要人等噶嘛，啲字冇所謂嘅，同埋但係字呢樣嘢你即係唔會爭好遠，除非你唔係好熟咯。我諗我爭好遠嘅，咧我有兩篇冇格嘅，俾埋你睇啊。都好啊，好咧。係好肉酸嘅，寫得唔錯，唔好。係好肉酸，都係冇搞錯，都係嗰個格，爭好遠嘅。你嗱呢篇嘢影咗佢擺上網，後面寫住名師終於出手啦咁樣。名師終於係咁就啲人就會信佢係名師寫嘅。真係呢篇嘢點會算？太長。我都冇拎功課嚟搞。哦。係啊，寫得好靚。呢個唔錯。再順啲。你睇，哇！成嚿嘢咁，真係核突到。呢個又係啦。又或者咧係嗰邊你個洞邊有力個巷仔嘅，喺洞啊，個洞，你睇呢啲嚇死你啊！救世軍喺老師寫埋呢個，呢個真係好難寫。啊！我寫幾耐啊呢個？係啊，我淨係寫後邊呢句寫幾耐，下低㗎啦。嗰啲即係後生女嗰啲衫咧，嗰個杯咧就細。你話我寫呢兩篇先，還是寫呢個先應該？呢篇先。嗯。係啊，真係老師真係老師冇得講。點解咧？佢睇到呢個可能佢寫得好啲咯。我都睇到。我意思即係循序，應該寫格仔先寫。唔係，我寫一個太肉酸，我唔敢交啊，先係交個，先再寫個。歪咗。我覺得太核突。一定要好順。即係跟隨嗰啲格